歡迎大家咧今日嚟到我哋仁濟醫院蔡英圖小學咧嚟參加我哋今日嘅資源機械人工作坊。我哋多謝東盟人工智能企業聯盟同埋智源機械人協辦今次嘅體驗活動，咁令到各位小朋友有機會接觸到科技，開拓你嘅視野。平時咧，可能大家喺電視機啊，或者係電腦啊、手機、平板度都見過啦。咁但係今次咧，就真係好近距離，可以接觸到同佢好多互動嘅活動做到嘅。咁都係一個好難得嘅經歷啊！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好好地去享受今次呢一次嘅活動嘅。大家都好雀躍，我喺度想鼓勵各位小朋友繼續對科學嘅一個熱誠同埋一個追從，勇於嘗試、勇於創新，呢啲正正係我哋聯盟嘅一個理念。所以我希望大家 enjoy 享受今日嘅活動，多謝各位。